Hello，好耐冇拍過片擺上嚟啦，因為呢前嗰排呢又放假啦，好多假放啦，咁我又中咗 Covid 啦，咁然後跟住啲屋企人又病啦，咁啱啱呢就放完晒啲假啦，大家呢都差唔多好返啦，咁我又終於有啲時間可以拍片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之前呢學咗世街字啦。學晒世界字㗎啦，咁我哋呢而家就學大街咯喎。咁其實世界字呢係重要過大街字嘅，因為呢我哋通常寫嘅時候呢都會寫世界多㗎。咁所以大街字呢，有時就係通常愛嚟當然就係句子頭啦，大家學過都係擺句子頭，同埋有時係用嚟裝飾嘅。咁可以撩好多花喺嗰個大街字嗰度啦，咁就令到個作品呢就會靚啲啦咁樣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學大街字呢，因為之前已經學過啲 basic 嘅技巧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會分組咁樣去寫啦。大街字通常都，咁我哋就由 A 開始學啦。通常呢，我哋寫大街字呢，如果世界嗰個 X height 係咁樣嘅話呢，咁呢個 assume 我哋係 ascender line 啦，咁呢個就係 descender line 啦，呢個係 X height 啦。咁我通常呢個大街呢，一係呢就咁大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係比佢大一半啦，咁上下大啦，冇所謂嘅。咁睇下你嗰個大街字嘅 function 係乜嘢啊？譬如你話我想裝飾成篇嘅作品嘅，咁你可以撩大啲啦，啲 stroke 咧可以盡量寫大啲啊，或者做啲 flourishing 啊咁樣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寫咁大啦，我哋就我咧就會用呢度三格啦，呢個係5mm 嘅，咁所以呢度係15mm嚟嘅。咁大家可以，如果冇呢啲簿咧，就間線寫，咁盡量令到佢啲字咧就個大細就一樣。咁 A 咧開始啦。A 係咁樣嘅，首先係吸氣啦，因為第一下咧係 up stroke 嚟嘅，吸咁樣，跟住 down stroke， 咁咧就要注意呢個位置啦。見到咧，我呢度咧嗰個 up stroke 咧就唔係一條直線嚟嘅，佢有少少 curve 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唔想呢度咧太逼啊，太窄嘅話咧，嗰個字就唔係咁好睇啦。咁寫埋呢一畫先，咁呢一畫咧就大概喺個字嘅中間啦，或者低少中間嘅低啲啲嗱，譬如係我中間喺呢度嚇。咁咧，通常咧呢一個 stroke 咧都係低啲啲嘅。咁我中意有少少 curve 嘅。咁呢個就係 A 啦。咁示範一個唔係咁靚嘅啦。如果我呢個 stroke 如果唔係有少少 curve 嘅話，會變成點咧？呢個係直㗎啦。咁我哋再落 down stroke 咯喎，就會變咗咁樣啦。哎呦，好尖啊！咁你如果你加埋呢一畫，喺中間低少少嘛，係咪？加埋呢一畫，見到嘛？嗰個空間咧，中間裏邊嘅 counter space 咧係細咗好多㗎。咁所以咧，上邊頂呢一度咧，嗰個要俾少少 curve 佢啦，咁令到佢中間有 counter space 大翻少少，咁隻字咧睇落去就大方啲啦。
理想嘅。咁有時咧，你都可以咧咁樣寫嘅。curve 記得 downstroke。呢度咧可以加個 serif 俾佢。咁就睇你嘅喜好啦。咁有時咧，我哋前邊又可以做啲類似咁嘅嘢啊。或者係咁樣啦，撩埋過嚟，或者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呢啲咧就記住咧 base on 咧你嗰個 flourish 咧，即係撩出嚟嗰一筆咧係一個 oval 嚟嘅，一個橢圓形嚟嘅，即係你要 imagine 係一個橢圓形，裏邊嘅空間咧要夠。你見到我咧？嗰個空間咧要夠，咁先會好睇嘅。不過啦，呢個又另外一個學問嚟嘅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大家都係要學咗啲 basic 嘅嘢先。咁呢個就係 A 啦，到 B 啦喎。B 咧就可以咁樣寫啦。首先係 downstroke 啦，所以咧第一筆係呼氣。B 啊，咁你都可以咁樣寫嘅，吸，呼，其實咧又係好多個方法寫嘅，其實 B 字都咁呢兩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唔撩呢一個 loop 㗎，其實你呢度都可以唔 loop 嘅，咁啊隨你嘅喜歡啦。咁咧我就 prefer 我自己中意一筆過嘅，就好似睇落去咧都 free 一啲，或者咧我有時會中意咧。起嘅時候咧係咁樣起嘅，咁樣又得。我就習慣咗係咁樣 loop， 我示範一個唔 loop 嘅先，睇下先。呼。咁樣就悶啲咯。咁同埋如果咁樣 loop 咧，我有時會連埋下一隻字去寫嘅呢個 loop， 咁啊好方便啦。咁樣 loop， 咁呢個就係 B 字啦。咁咧就要留意佢咧上下嗰個比例啦。譬如呢個咧比例咧就上邊大得滯啦。咁呢個咧就最緊要咧，記住咧，佢嗰個闊度咧係呢隻字嘅一半，大概啦，咁樣係呢個字企起身嘅一半啦，大概係咁闊啦。咁然後咧呢個 loop 咧，通常咧我哋會喺一半嘅上邊，下邊咧就要拋出少少嘅，咁樣，同埋會大啲啲嘅。如果你上下個比例係咁樣的話咧，
咁樣就唔好睇㗎啦，好似傻仔咁樣。呢度太一嚟咧，上邊呢個太大啦，二嚟咧就係呢度冇突個肚腩出嚟嘅。其實呢個肚腩都重要嘅，咁咧所以嗰隻字嘅比例就係、最好咧，就係去到佢一半嘅以上，跟住下邊再拋出嚟少少得㗎啦，唔太多。咁樣咧個字就會好睇好多啦。咁呢個就係 B 啦。好啦，到 C 啦噃。記住我哋要個 size 咧係要控制住嘅。呢個係本身 X height 啦。咁而家我寫緊嘅係 X height 加一半嘅 accent 到 C 咯，C 咧就簡單啦。我哋就起一先，咁樣呢個就係 C 啦，呢個簡單版嘅 C。通常咧都會咁樣碌上去啊，因為呢個係大階 C，咁睇落去就會同細階 C 又有啲唔同啦。咁你呢一筆咧，除咗咁樣寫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嘅。咁樣又得。呢排揸筆揸少咗咧，所以嗰個力度都差咗啦。咁啊要練翻啲基本功啊，即係話。咁咧，你呢一個睇落去咧，呢個空間咧又會大啲。咁睇下你中意邊個咧？其實呢個都可以碌大啲嘅。你起嘅時候，呢一筆起低啲啦，由呢度開始，咁樣就可以大啲啦。咁咧，另外就係記住個 C 字咧，我哋都係 base on 個 O 字嘅喎。O 係咁啦，但係咧記唔記得你學世界嘅時候學過咧？最後嗰個 exit stroke 咧係會拋咗出去嘅，拋咗出去 O 字外面嘅。咁個 C 咧就會靚仔㗎啦。記住呢度咧，要俾啲空間去㗎，如果你太窄咧就唔好睇㗎啦。示範一個咧唔係咁好睇嘅俾你睇先，我就用翻呢個啦。咁樣就會似細階 L 咁樣啦。呢度個空間太細，我覺得就會冇咁好睇㗎啦。同埋咧，呢度見唔見到咧冇拋到出去喎？咁如果拋出去咧就會好睇啲。你會見到咧佢係平衡。如果拋咗出去嘅話，冇拋出去咧，佢就會越嚟越窄嘅呢個空間。咁樣，咁 C 就係咁樣啦。到 D 啦 ，D 咧又係 down stroke 先啦，吸氣，呼。呢個就係 D 啦，同個 B 一樣啦。你又可以呢度有個serif 有個 entry stroke 俾佢。咁樣就靚仔啦，係咪？咁你亦都可以唔碌嘅，咁我哋試一次唔碌㗎啦。呼，吸，唔碌嘅話咧，我就會呢度輕輕起收起嘅，同個 B 咧呢個都係一樣，輕輕收啦，輕輕咁樣撇上去啦，咁就靚
嘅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咧就複雜少少嘅。首先係downstroke 啦，downstroke 咧呢個 downstroke 就特別啲，唔好俾 pressure 佢咁樣。上翻嚟，有冇見過呢個 D 字咧？以前可能學呢個潦草字都會見過嘅。其實唔係啊，其實呢個係 press 落去嘅。Sorry， 呢個係有咁樣。呢個咁咧，呢個咧就可以做啲 forwarding 啦。咁可以喺上邊呢度。咁又得，呢度係一個 opal 啦，咁又得。所以咧，如果咁樣寫嘅話，就多嘢玩啲。呢度可以伸長啲，扁嘅，跟住先上嚟。但係呢個咧寫落好似就冇呢啲咁容易啦。咁如果你係初學，你又可以試下呢個啦，因為 brush pen 真係可以好 flexible。咁呢個就係 D 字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學住呢個 A B C D 先啦。咁咧，如果太耐冇練過字咧，或者係太耐冇練過呼吸咧，就可以練翻啲基本功先開始寫啦。另外就係要提醒咧，我哋之前咪有講過個字嘅 slang 嘅，即係嗰個斜度啦。咁我哋點樣睇個 A 字嘅斜度咧？通常我哋都會睇呢一個 stroke 嘅。呢個 stroke 咧，通常都係同你個 slang 咧平成一直線嘅。咁呢個就係 on slant 啦，呢個就係 on slant 啦 ，slant 啊，呢個 C 字 on slant 就係咁樣睇嘅。咁我做多次個 A 字俾大家睇。如果 A 字你想 on slant 嘅話咧，就要第一筆就要斜啲啦。跟住如果譬如個 slang 係咁啦，咁你就會變成咁啦。咁呢個太闊啦，唔中意。好，嚟多次，咁樣啦 ，on slant 好少少啦。咁個 A 字就係咁啦。咁大家好多唔同玩法嘅，大家亦都可以上網咧去 search 下 brush pen capitals 咁樣，咁就會有彈好多唔同各類型嘅大楷字出嚟，等大家去模仿一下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係學住 A B C D 先，下次我哋再學多4隻字。咁希望大家咧近排咧都係太多人 COVID 啦，或者病啊咁樣，小心身體啦，唔好病啊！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